人數嚟講，我哋就係多。快過邊個定邊個快？我呢啲冇得諗。我咧好肉緊㗎，第三、第四，哇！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歐洲梗係支持翻歐洲㗎啦，人數嚟講我哋就係多，但係我淨係聽到教練嗰把聲。呢個片段真係俾到我哋好真實、好感動。我諗從今次巴黎殘奧再睇將來，我相信只會越做越好。